好啦，今日就嚟珠海呢度咧拍一套非常之筍嘅租盤介紹俾大家嚇。佢係一個商場上蓋嘅一個屋苑嚟嘅，咁2500蚊咧就可以喺呢度租到一個單位㗎啦，直接拎包入住，所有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新嘅。咁我哋樓下咧就係碧樂城嘅大型商場啦，旁邊有海鮮酒家，包括我哋彭泰生活超市，旁邊仲有我哋嘅明珠站，我鏡頭睇下嚇。咁我哋明珠站呢度咧坐呢個輕軌2站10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拱北口岸噶啦。平時去澳門咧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就15分鐘時間可以到噶啦嚇。咁如果想喺珠海揾一個單位暫時租嚟居住，又想配套成熟，咁落樓就有超市嘅話咧，呢度啲非常之唔錯嚇，2500蚊一個月嘅租金。咁我哋如果買咧都可以嘅喎，買嘅話咧58萬左右就可以攞低一個單位啦，都係全新精裝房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平時唔理係話退休啦，仲係話有時喺澳門開工啊，住喺呢邊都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講緊10分鐘時間就可以過關澳門噶啦。好啦，廢話不多說，我哋依家即時去片睇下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間房呢度啦嚇。可以睇到我哋咧係5樓嘅507，跟住入門呢度咧嗰啲指紋鎖啊、密碼鎖都係幫你做好噶啦，等於你直接拎行李過嚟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可以睇到所有嘅嘢，包括我哋衞生間裏邊嚇做咗乾濕分離啦、馬桶啦呢啲全部裝好嘅，同埋我哋嘅熱水器都係裝好噶啦嚇。咁我哋裏邊所有呢間屋配嘅家私家電咧，全部都係新嘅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洗空一體嘅創維嘅洗衣機啦嚇，呢個係10公升嘅，2個人住咧基本夠用噶啦。冰箱咧都係啲膜都未撕開嘅，所以全部買嘅電器，包括我哋家私都係啲牌子貨嚟嘅。可以睇到餐台、餐凳呢啲全部係納帕真皮。用得啲家私家電配得都好唔錯㗎，咁呢個單位咧你可以買都可以租，咁如果租嘅話咧2500蚊一個月就可以租到啦。可以睇到我哋開頭拍嗰度啦，就樓下就係嗰個碧樂城嘅大型百貨啦，同埋明珠站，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咧都好方便嘅，15到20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聯繫我啦。